OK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巴士模型新推介第23集，係啦，呢個係咧都好耐冇拍啦，係啦，冇嘢，係啦，純粹撩翻個文字夾出嚟，咁今集咧就係講我最啱啱考完試買咗嘅模型啊，係咩咧？冇錯，即係呢度係啦，唔止一架嘅，係2架，係啦，全部未拆包膠。咁係啦，咁就買咗部刀鋪等啦，龍運嘅嗰部301同一個過海嘅橙牌 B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就介紹呢個刀鋪等先，係啦。咁呢部咧，我係呢部嘢已經基本上絕版嘅，係啦，暫時我都揾唔到，係就不論二手平台啦，咁係啊。路線亦都係一條取消咗路線，就係 E34A 係啦，刀鋪等。咁而家就開架車先。係啦，咁其實呢部車我冇搭過咧，即係我係未搭過嘅，因為係咯，大佬就算搭過都冇乜記憶啦，大佬佢10幾年推。我就算有搭過都唔知有冇啦，就係咪先？咁講開又講，其實 E34A 呢條線咧，我係坐過，我仲坐過啲咩65XX 啊，即係而家嘅9班嘅 E5P 啊，係啦，冇錯 ，OK， 開到啦，知道。哇！呢個盒好難開，係啦，喂，超難開喂。OK，終於開到啦。呢部車其實出咗好多年，起碼都有3年以上，實際上應該唔止添，應該可能4、5年嘅啦。冇錯，呢個就係路線，就係 E34A 去呢一個嘅機場，咁就車牌就係JV7629，係啦。咁就係掛團廠嘅，車隊編號301，係啦。咁呢架車點解會出現呢？就係因為呢個龍運嘅197，即係都係 Trident 啦，只不過係亞歷山大學嗰隻，就因為燒咗喺嗰個大欖度行 A43，咁係啦，咁 Dennis 嗰邊就賠翻架，就要賠翻架車啦，咁就賠咗架301翻嚟，係啦。咁呢架係龍運唯一架刀鋪等嚟嘅，呢個龍運巴士有限公司啦。咁呢架車，咁其實呢個 logo 已經好似絕跡咗啦，但係我唔肯定仲有冇車，就係仲黐緊，仲冇換啊！我冇記錯8420啊，即係咩 PF1546咧，我唔記得咗係咪啦，因為我唔記得佢有冇搣啊，因為呢排冇乜點見佢，對上一次見佢係上年11月，係啦。呢個通天巴士呢個真係冇咗啦，係啦，呢個真係好似冇咗。跟住喺呢度都係咁樣，係啦。不過佢呢個唔好為你坐，冇記錯好似呢度係有個行李架嘅，係啦。呢個就係舊嘅龍運巴士嘅嗰個樣啦。咁其實龍運係真係出咗好少 Tiny 嘅啫，係認真。我淨係得幾架啦，係。如果有買嘅話，好似得2架，一架係 E32啊，定係咩？我唔記得咗嗰度。唔係，唔知，係啦。攞埋架新嘅龍運巴士，即係龍運其中一個
塗裝，呢個就係另外一個塗裝。咁呢個就係太陽能嗰架啦，開個燈先，因為實際上我應該唔開燈，因為日光日白開乜鬼燈，真係係咪先？唔想開，我懶，就係呢架啦，呢個就係而家其中一個龍運可以揾到嘅塗裝，係啦，咁其實呢架車我係使咗84蚊去買，因為呢架車絕咗版㗎，要買都好難，至少起碼呢排冇乜人見唔到有人放喺二手平台度放，換咗佢先，我換咗架呢個，by the way呢個係人哋前愛車，至於呢個攝位冧咗，整好，俾大家睇下呢度到底有乜嘢車？冧咗，頂㗎！呢個廢啊！係啦 ，OK， 搞掂。Sorry， 跌嘢。咁係啦 ，OK， 係啦，好係啦。咁介紹完架 E34A 之後咧，就介紹呢架啦。咁呢架我係喺80M 度買嘅啦。咁其實呢架車，咁係啦，我就考完試嗰日慢慢追住呢個九倉鐵架啦。咁我就因為我嗰時我要入屯門拍嘢嘛，咁我入完屯門拍嘢咁之後就坐車出嚟，點知見到 PJ5433係234A，之後結果我坐完又坐緊其他車出荃灣咁樣，之後再拍37痕記再過嚟呢度，所以大家點解會見到我有段37痕記就係咁解啦，係啦，冇錯，係啦，呢個 AVB。呢個其實我係第一次買80M 嘅 AVB， 即係 I mean 呢個1:76，因為佢1:76咧，之前嗰啲已經全部賣晒，咁所以我就買呢架，係啦，同埋咁啱我係冇橙牌版本，所以我買嘅，其實呢架車已經去好耐啦，呢個就係沙廠嘅。AVB E64，哇仲要跨廠添喎，大佬，我而家先發覺。開呢架車，哇！呢個盒個底咩料？唔知做乜鬼嘢，點解咁乾淨？係算啦，呢之後先盒之後先搞。我就插埋個包膠佢，咁就終於篤開，因為而家幾日有冇剪指甲，要揾考試，大家睇下啲指甲幾長，所以我好易篤得開。冇錯，我真係第一次買呢個模喎，佢做得 OK 喎，因為我係真係第一次買呢個模，所以我都唔知呢個模嘅呢一個咩位。哎呀，佢呢個勁正，佢個頂，陣間就同大家講點解佢頂咁正。
咁睇呢啲入比七六我慣開燈嘅，係啦。雖然而家入光入白，係啦。其實可以唔使算啦，係。咁路線就係904，係啦。學氣嗰先，係路線就係呢個904去荔枝角。車牌就係呢個 NC5256，車隊編號係 AVBE64 沙廠車，係啦。咁呢個係 Handover 嘅產牌啦。咁我冇記錯呢架車原裝係我唔肯定呢架車原裝係咪呢個Handover 嘅綠牌定係咩啦？因為我都唔記得，因為係啦，因為 B 其實實際上有好多唔同種嘅牌，有橙牌又有，跟住有呢個歌霸又有，跟住係咯，即係總之咩牌都有，即係咯。咁呢架車我冇記錯，好似係咯。咁其實我好似係咪見過？我好似真係見過喎呢架。講開又講，係啦，好似認真見過咯呢架。假如我冇記錯嘅話，係其實呢架車我冇記錯，好似24定23年已經退咗，係啦。我冇記錯嚇，係啦。係啦，哇！真係好慢啊，係啦。OK， 呢架車以前係歌霸嘅，最初頭歌霸，跟住係呢一個Handover 嘅綠牌，係啦。Handover 綠牌。喂，原來呢架嘢仲要行過63R喎，黐筋。係啦，係啦，咁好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呢架車係非常之精細嘅，係啦。咁佢嘅呢個八達通機啊嗰啲都做得好細緻。算到俾大家睇咧，車費幾錢啊？9個8咁平嘅點咩呢架？真係咁平咩？唔知，因為未坐過904，淨坐過905。係啦，咁呢架車我冇記錯，載客量係幾多？122人，係啦，上層53個，跟住企位就企位42個，下層座位就27，係啦。但904真係咁平咩？係咯，雖然而家加入價嘢，我12.9個，我以為好貴添，唔知因為我以為貴咗少少添，因為我未坐過。係啦，呢個九巴 logo， 呢個落字啊，呢個拎咧，其實我實際上真係好欣賞佢係做得勁有立體感咯，即係順帶俾大家睇下佢質感。佢嗰啲咧螺絲嗰啲咧，佢都模擬翻個質感咯。跟住呢個燈，哇！佢仲要做翻類似九巴仔嗰個圖案出嚟。跟住車尾，係啊，車尾係啦，車尾就係咁啦。呢個冇記錯，好似係 CCTV 啊定咩嚟？我唔記得咗呢個。係喎，佢冇做 CCTV，我冇嘅，因為唔知，因為暫時好似係仲未做到嗰個 CCTV，係即係電巴，我唔知，我唔記得咗，我冇買電巴。Enravel 500係 NC5256。呢個油光啦，睇下影唔影到個駕駛室俾大家睇。咁其實呢架車呢款模型應該好似係 BE 嘅退役紀念模型嚇。BE 個軚都少少似嘅，幾成似嘅都。跟住個上層電視又有嚇，佢寫咩㗎頂？睇唔到。好似整緊扶手，我唔知係咪因為鏡頭對焦嘅問題，係好
好難睇。好啦，咁就最後咧，我就講下個頂啦，非常之正嚇，即係佢做翻咧舊車有時唔知點解會有啲粒粒突突呢啲嘢咧，係我唔知點解啦，我唔知攞嚟做乜鬼㗎啦，係啦。但係佢真係摸落去，佢真係做到出嚟咯，佢真係有嗰個質感咯。呢個應該係我買過比較最正嘅模型咯，真係佢真係摸落去有質感嘅。好，冚翻埋先呢架車。不過呢個前面個電視係佢前面都有整電視，因為唔知點解有啲人冇整嘅之前。哎呀！夾翻埋先。冇錯。咁跟住就係呢個證書啦，攞出嚟，就限量1000部，咁我係第286部啦。咁就係呢個歐三啊，係我冇記錯，好似係最後一款歐三嘅巴士嚟嘅，即係 AVB。搜查係啦。咁其實橙牌 B 我係有冇坐過咧？我係有坐過嘅，就係喺上年嘅唔知7月咧，我係坐過一架，即係嗰時唯一一架嘅橙牌 B 就係呢個 NA8693。NA8693 行咧就行呢個14B 啊。嗰個咁啱追完 NG2205，咁我收到貨，咁即刻嗱臨執架258D 嗰啲落去藍田站揾報佢。咁好啦，咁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咁大家記得訂閱、讚好、分享，我係 PB145嘅皮車頻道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